因為上次我係發燒發咗1日啦。大家好啊，歡迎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，我是大夫。我係大夫。話說咧，我啱先咧就打完呢、個疫苗啊 Booster 嘛，冇錯、Booster。咁你知唔知我打邊支咧？我估應該打 Moderna 啦，因為上2支都係打 Moderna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就係呢個 Moderna 嘅忠實 fans 啦。係。咁點解我會打3支 Moderna 咧？咁實情係我第一、第2針咧都係打 Moderna 嘅關係啊。所以咧，我為咗呢個一貫原則啊，都打埋個 Moderna 啦。咁有啲人咧可能中意溝針啦，因為聽聞打咗2針Pfizer之後，再加個 Moderna 咧，嗰個效力啊，antibody 會多啲。冇錯，會多啲嘅。咁我原本就打 Moderna 啊嘛，咁所以好似暫時就冇見過有任何嘅報告就話 Moderna 再加 Pfizer 咧係會勁啲嘅。所以我就揀翻 Moderna。但係今次打呢個 booster 啦，有冇任何不適嘅感覺啊？打完之後，可能好似5個月之後先再打咧，咁我打針嘅時候係有啲緊張嘅。係啦。咁咧我心跳係非常之快啦，咁啊唔關支針事，因為未打嗰陣時，係啦。咁打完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其實冇乜大嘅 feeling 咯。不過通常啲副作用咧都係第2日先出嚟。係啊，第2日先知咯。係啦，真係第2日。咁暫時嗰隻手都係仲喐到嘅，係啦。我覺得就冇之前嗰2針咁痛嘅。係。但係你有冇見到啲針咧係咪細啲啊？今次定係？我冇睇到支針。哦，我聽人講好似係好似細啲嘅支針，我唔知啦。我都唔知呢樣嘢，但係咧的確係多咗好多人嘅打 Moderna。因為我之前打 Moderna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係唔使排隊嘅。即係行到入去啦，咁好似大夫都係打 Moderna 㗎。冇錯。基本上唔使排隊，都直接行入去，跟住係啦，嗰啲凳咧全部冇人坐。係啦，但係咧今次咧就唔同喎，今次咧明顯係多咗人嘅。工作人員都多咗嘅。會唔會係時間嘅問題咧？因為你打嘅時候已經係7、8點㗎啦，差唔多。我覺得有可能嘅，因為我係揀咗放工時間打啦。大家見到我孭住個背囊嘅，係啦。咁我左手面點解冇孭咧？因為我唔想喐我隻左手，所以我左邊咧係冇喐到嘅。咁7點啦，我嚟嘅時候都係有啲塞車，咁其實我有少少遲嘅，遲咗5至10分鐘到啦。係啦，都 OK 嘅。去到入去咧，佢都係俾我入去嘅，同埋人咧真係多咗。但係佢哋都快手嘅做嘢係嘛？都快手嘅，雖然話人多咗，但係1個鐘之後搞掂咯，我覺得。都 OK 嘅，就都唔算等好耐。唔係好耐。但係上次咧打完疫苗之後咧，咁佢會送翻啲口罩啊，或者啲搓手液俾你啦。咁今次有冇俾翻啲類似嘅你咧？今次咧就冇嘅，又冇呢個搓手液啦，亦都冇口罩嘅。但係我哋都唔係為咗搓手液同口罩去打針嘅，係啦，都係為咗自己安全就想打針噶嘛。咁所以咧都你當嗰啲係一啲贈品啦，冇就冇所謂啦。係咯，冇所謂嘅。咁講翻呢個疫苗嘅問題啦，我都其實講真就唔係幾中意打疫苗嘅。咁但係為咗自己健康着想都冇辦法，都係要打嘅。同埋為咗附近嘅人着想，都係打翻比較好嘅。即係打翻比較好，因為其實好多嘅一啲data 話俾你知咧，疫苗係有啲幫助嘅，係咪？但係我都唔想即係每年都打1次針嘅，我都希望呢個病毒快啲完啦，同埋我都希望呢個 booster 咧係我最後1針啦。希望快啲會有可以食到藥咯，同埋咁就好好多咯。因為每年打疫苗都唔係一個辦法嚟，真係都幾折磨啊。雖然話 mRNA 呢種疫苗係安全嘅，我之前都有提過係差唔多有10幾20年嘅研究啦，係咪？但係第一次應用咧都係喺呢個COVID 度啦。咁大家真係唔知道 mRNA 嘅疫苗究竟有啲乜嘢嘅副作用。同埋長遠嚟講都唔知暫時會有啲咩副作用出現嚇。但係大家記得咧喺完成第2針嘅270日內啊，打呢個 booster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嘅綠色 tick 啊，係 trace to care 嘅綠色 tick 咧，就會變咗 expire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唔打 booster 咧，政府咧就唔記得咗喺邊一日咧就開始唔會再計係 fully vaccinated 㗎啦。係啦，咁你唔係 fully vaccinated 咧，咁你好多嘢都做唔到嘅。係啦，譬如係食飯啦，可能你要每日要做 test 啦。係啦，跟住或者去旅行。係啦，去旅行對我嚟講咧就好重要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點解會咁早打呢個 booster 就係咁解啦。因為其實我都係啱啱好過咗5個月咧，我就打 booster。咁我好似知道大夫咧都準備打呢個 booster 咯。我應該係2個星期後就去打㗎啦。因為上次我係發燒發咗1日啦，都幾辛苦講真。我上次都係發燒發咗1日。係啊。因為第1針咧，其實我係冇事嘅。係啦，但係第2針咧，我都以為自己冇事啦。咁我第2針係啦，我第2針咧就打完之後仲要去埋呢個動物園添。咁翻到屋企咧都覺得有少少攰啫。咁我以為去完動物園攰啦，咁第2日結果咧一起身成身好唔舒服，發燒係啦。咁咧都係我其實好耐都冇發過燒㗎啦。係啊，我都係。係啊，嗰陣時我真係唔知個 feel 係原來係發燒嘅 feel 嚟咯。
跟住探熱先知原來係發燒咯。所以大家打完針之後咧，記得要好好休息，就唔好再去。同埋如果真係覺得唔舒服咧，記住就唔好翻工啦，真係好好地攞一日假喺屋企好好地休息咁樣就最好啦。冇錯。好啦，今日嘅影片咧就有啲短啊，因為咧我都打完針有啲攰。係啦，我哋就盡早結束，咁你翻屋企休息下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都諗住打第3針嘅話咧，咁啊記得 comment 話俾你聽，你想打邊支針？同埋可以講下點解嘅。係啦，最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